一次一齊去旅行啊！今日正日生日啊，獻出你嘅心臟。咁樣扮排入去啊食好啊！醒神啦！今個復活節假，終於同個 friend 約得成嚟個 girls trip，短短地飛咗轉台中。咁呢3日呢，我哋就主要留咗喺市區。今集呢，就 focus 喺台中嘅中區同西區景點，介紹下我哋去咗嘅夜市、食過嘅各種台式美食、米芝蓮餐廳、coffee shop 推介，同埋喺市中心嘅景點。我哋預多咗啲時間，整咗2轉 lounge。上機之前先飲飽食醉，我每次都要入嚟飲呢個湯，真係好有心心念念。我哋第一次一齊去旅行啊！唔係，其實有去過嘅。鴨仔團唔計啦。中六嘅時候嘅，哇！屌啊，幾多年前？30幾年前，可唔可以唔好數啊？10幾年前。Please ensure you have seatbelt fastened whenever seated and pay attention to the safety demonstrations of regular food. 到步第一件事就梗係去抽獎啦。話說我上次嚟嗰時唔記得咗要出發之前登記蝕咗，今次幾大都 mark 實個 calendar。5000蚊喎！我哋成個 trip 嘅使費就喺度，就喺度啦。呢度都係風暴。Hello， 今日係我哋喺台灣嘅第1日正式行程。呢個我哋今日嘅啱啱中學畢業嘅。呢個係我哋今日 dress code，你可唔可以形容一下呢個叫咩啊？呢個叫簡單嘅秘魯裙。有一啲人咧，日本咧，佢哋好中意着好闊嘅，有齊手袖啊，有齊肉套啊，潮流咧會去涉谷嗰啲鞋咧就，但係咧呢個已經係好基礎版。對我嚟講已經好大嘅衝擊。冇計啦，佢30歲生日啊嘛，你話事啦。我哋而家去緊一個，我唔記得我哋而家去緊邊啊？第2市場。我 expect 嗰度咧係會有啲好地貌嘅餐廳。好長喎！哇，呢個有啲似香港嘅熟食中心。成個市場入邊最多人排隊就係呢一間山河滷肉飯，咁我哋就試一試佢啦。我哋去咗個超撈嘅馬扎杯啊！食啦食啦！中呢個有照好食，真係好味。我未見過咁細隻嘅蜆，要對比下先。佢細過個手指甲。我哋嚟飲咖啡啦！咁我見網上好多人咧介紹呢一間 Coffee Stopover， 佢嘅質素咧都真係唔錯。佢行個人化嘅路線，你可以因應翻自己嘅喜好去揀唔同嘅豆啦、濾杯同埋粉水比例，咁就調教出一杯最啱你自己口味嘅咖啡。好好飲。我覺得你屋企咧都沖到一半嘅水準。神奇嘅 moment， 魔法小卡。發現呢間咧可以用悠遊卡找數，我哋咧就喺度買超多咖啡豆啊！睇下先，使錢入。耶！恭喜你啊！好，草悟廣場。呢個商場係早2年新開，佢走融合戶外嘅建築風格，喺度你會睇到有好多綠植元素，成個 vibe 都令人好舒服。我覺得都幾值得過嚟 chill 下，影下相，打下卡。哇，好靚喎呢度！我哋行緊上一層，有個戶外平台，有好多小店，然後呢度啲裝飾好多仙人掌，哇，幾舒服呢度。遊戲人生啊！
好想食喎，好似好好食咁咯呢個。呢間鋪頭好特別啊！佢係仙人掌主題嘅 cafe，佢有仙人掌雪糕、咖啡，然後佢個戶外嘅 area，過嚟影相都好靚。同埋而家咧，終於4點，個太陽冇咁曬啦。雖然係復活節，但係台中呢個天氣咧已經係夏天30度，好熱。而家終於可以享受翻少少涼風。Hello 賣廣告，2、3、7。點樣？即係我咁樣，得唔得？哦。哇！注意呢個有風啊！呢度仲有一間韓式貼紙相鋪，我哋喺度玩咗成粒鐘。啲機咧有3個主題，一個係水族館 elevator 洗衣機，望住from一個洗衣機嘅 angle 影出嚟。呢度個場景係實景揼出嚟，製作認真嘅喎。反應嘅好啊，戴帽啊，靚喎！我哋再影埋第2個場景 elevator， 呢個有 feel， 又係實景揼出嚟，仲有得影 high angle。我入去跳。好正！我哋啱啱去咗呢一個 Plan B Studio， 而家好興嘅人生4格，咧興咗一段時間，滿足晒要影相個鋪癮啊！豪華版貼紙相機，正啊！係啊，好得意啊！我哋啱行完呢個 Part 2，經過呢一個台中市民佐敦谷公園，有一大片草地，跟住仲有好多狗仔喺度，然後有啲人喺度野餐啊、超超啊，有啲似我哋嘅細狗。好靚！台灣咧就係好文青咁樣，就整笪草地，啲人就隨時突然間野餐。我哋嚟到呢個勤美術館啦，做一陣文青先。呢區都好舒服啊！頭先行過嚟呢度成條街咧，就有好多文創攤檔，賣好多啲手織嘢啊。佢就即刻想幫佢隻公仔買啲圍巾。得意啊！但係唔知個圍巾圍嚟做乜？好貴啊！我咪要學嘢食啊！咁搞笑嘅，呢度幾錢先？150蚊全票。呢個場啱啱喺上年年尾新開，佢嘅展區唔大，一陣就行完噶啦。我覺得佢本身個建築物咧都已經係一件藝術品，值得入嚟參觀一下。咁佢個入場票又唔算貴啊，我覺得都幾適合一啲冇咁 hardcore，唔使深度欣賞，但係又想感受一下藝術氣息嘅人。介紹下。由天空上面睇到嘅雲咧，其實同飛機上面睇到落嚟嘅雲係一樣。飛機上面睇落嚟形成咗一啲星空嘅紋路，不過我都係照讀翻出嚟。藝術真係好重要，即係年輕人即係支持藝術，我哋要繼續加油。做乜嘢？初初聽到呢個名呢，我都有啲好奇，點解佢會叫審計新村嘅呢？原來呢度呢係由方志嘅政府舊宿舍改建而成。50幾年前呢度係審計處嘅員工宿舍，今日呢就變成咗聚集文青嘅文創市集啦。喺度除咗行攤檔，呢頭附近都有好多文青 cafe， 喺度放慢腳步，感受一下個藝術氛圍都幾好 feel 㗎。我哋又飲完今日嘅咖啡份量。話明嚟慶祝生日就梗係唔少得食好西啦！我特登揀咗一間食台灣嘢嘅米芝蓮，呢一間1星嘅劫呢係食新派嘅台灣菜，佢嘅10 course menu 價錢係台幣4000蚊，再加一位，另外呢可以再加 wine pairing 嘅，咁我覺得佢啲酒都幾好飲，同啲嘢食好夾，揀得唔錯。嘢食呢 overall 我就覺得還好啦，可能都好睇個人口味，佢唔算話最 click 到我。
食到最後咧，佢先會上個 course menu 俾你睇嘅，咁所以食飯期間咧，我一路都唔知道下一道係會食啲咩嘅。最印象深刻咧就係呢一度 mix 咗唔同當季海鮮嘅茶碗蒸，有蚵仔喺入邊嘅，鮮味十足，夠晒台灣特色啊！佢入邊係有蝦、香茅等咁樣呢個靚杯嘅啦。我呢度上面又有花啦，有好多花，安靜咗就呢啲全部嘢都係唔貴嘅。大部分的，我哋而家喺呢個一中街夜市啊！哇，好型啊架車！台中夜市嚟講呢，最出名呢就一定係逢甲啦。不過我哋住嘅酒店呢係中區，所以我哋就唔特登花太多嘅交通時間去咁遠啦，近近地過咗嚟一中街夜市睇睇，結果都幾滿意啊！呢度夠熱鬧，條街又夠闊落，行得好舒服，嘢食選擇都算多。不過呢，都要 expect 都係啲大路嘢為主啦。呢條友又食腸，食緊第二條啦。我哋嚟咗咁多日，其實應該每日食一條。心心念念嘅台灣腸，成個台中最多人喺呢度咯。好開心啊！終於食到啊！佢又食，我驚我食唔到咁多嘢。耶！心心念念終於食咗呢一個地瓜球啊！蘋果菠蘿汁。我好嗲氣，一路食又一路拍。先咧，Luba 就係咁啊！先咧嗌咗呢一個三色地瓜球。何謂三色啊？番薯、紫薯，通常地瓜球都可以加唔同嘅粉，一係咧就係加梅粉，酸酸味味；一係咧就加椒鹽。我勁中意食椒鹽，因為本身啲地瓜球已經係甜㗎啦嘛，甜再加鹹精。啊，蘇下佢有幾大？大過後面啊！都係叫天使雞扒，見到好多人去睇。所以勁脆啊！然後入邊係腍咯，對於100蚊台幣咋？哇，好厚，真係好味，橫切面勁大，成個三文治咁啊！真係炸得好好喎。好食，好食，好食。